同大家介紹呢位巴基斯坦年青人咧，叫做 Tawee， 佢中文名叫做思南。咁佢係喺我哋少數族裔服務嘅九龍中心嗰度認識喺2018年係嘛？係啦，咁嗰時咧，我哋初頭係接觸到你爸爸嘅，因為一個老師嘅糾紛。咁佢提起咧就話啊，思南而家喺機場做嘢喎，咁啊但係佢都想發展下自己。咁然之後我哋社工啊曾家俊啦，係啦，好好就。因為我哋勞委會都相信咧，即係每個人都可以發揮自己嘅所長啦。咁嗰陣時同你傾完之後就啊，你唔想做機場，但係你對機械工程有興趣喎，係嘛？咁我一路就不如你分享下啦。咁你嘅路途點樣走過嚟咧？咁我叫鄧思南啦，可以叫我思南嘅。咁我就照下自己一個份工，叫我電梯同埋部手睇嘅嘢嘅。咁我因為我好想認識下個電嘢嘅，咁我好中意電嘢啦，咁我就做佢俾咗一個份工叫我電梯同埋部手睇嘅，咁我自己覺得都有個experience 自己下，咁我自己到而家一個係比較一個師傅嘅，咁我而家俾掌聲，佢而家去咗電梯學徒，18年到而家做咗師傅㗎啦，係啊。咁我而家獨立一個師傅啦，咁都有啲好多好嘢嘅，同埋有個多啲responsibility 一個自己啦，即係例如如果見到壞機啊，咁我自己都有一個人可以維修保養嘅。咁無論係電梯啊，或者部手梯都有一個好多嘢啦，點樣維修自己啦。如果嗰個大廈叫我維修機啊師傅咁過嚟幫手，咁我都好肯定就幫手。哇！太好啦，多謝你嘅分享啊，思南。思南經過咗8年嘅努力啦，其實佢頭先都聽講係已經做咗師傅啦，同埋佢而家仲喺咧學院裏邊去繼續兼職咁修讀緊乜嘢高級文憑啊？而家做可以叫我 technician 師傅㗎。technician 係你讀緊個 diploma 係呢個 electronic 嘅 engineering。High diploma in mechanical engineering。mechanical engineering。咁我哋好關心年青人咧，即係佢希望有夢想，咁我哋陪伴住佢，一路聆聽住佢。